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媽媽咪探時間。我個仔咧學校活動啦，就係童軍啦，變相多翻啲時間可以俾我做自己嘢啦。今晚佢會去我老爺奶奶度瞓，因為今晚我約咗人啦。可以好好記錄究竟今次嘅媽媽咪探時間做咗啲乜嘢。尋日我買咗8個玻璃杯翻嚟，因為就係俾我仔諗住我嚟打，加晒水到瑞咪花蘇啦，切刀，所以我就買咗8個杯翻嚟啊。今日嘅早餐咧就想食泡菜煎餅。我明啊，呢一個泡菜咧，Aruro 嘅店主咧就俾我嘅試食嚟嘅，一仲有少少剩啦，我想食埋佢。做一咩喎？呢個唔係蘿蔔嚟㗎，係梨嚟㗎。唔算好辣，我自己食辣嘅，我要重新啲。易入口，我就咁食啦，唔送飯 OK 嘅。泡菜幫助去廁所啦。可以食得，因為呢一個試食啦，但係我會同大家講翻我嘅真心話，佢係好食嘅水梨啊，佢同而家一樣都係索嘅，蛋再加泡菜啦，咁樣整咧係更加好食。自己中意食泡菜啊，之前係中意食泡菜嘅程度咧，係日日都要攞出嚟食。而家當然冇咁瘋癲啦。咦，我真係第一次食，我未見過泡菜梨嘅，爽口啊！加埋啲五花肉都仲正。我哋食嘅要求唔高，唔好食到肚痛就得㗎。唔係唔好食到敏感就 OK 啦。雖然話係媽媽咪探時間啫，但係呢一紮嘢都係要洗嘅。哇！呢棵盆栽尋日剪緊啲枯葉啦，今日生翻靚咗喎。吸塵拖地都搞掂晒啦，而家時間係12:20。晏晝時間已經係12:43啦，我就諗住唔煮嘅，食啲即食嘢。但係呢度咧全部都係 Aruro 俾我嘅試食個麵啦，2包士多啤梨乾啦，西梅圓糖。有冇睇過咧？佢就話比較溫和少少嘅，第2日先至會有廁所去。雖然呢啲係試食啦，但係我會如實稟報話俾大家聽係咩味。呢一隻我會覺得係比較好食啲嘅嘢。呢3隻味我初收到嘅時候咧，好中意。首先呢一隻係松露奶油意大利粉，番茄味我都係好中意啦。意大利粉咧，我係一定會食肉醬意粉嗰啲人嚟嘅。香草味收到咧，首先我係俾佢個外形吸引咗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好卡通啦，所以我好中意。而家聞到係有少少香草飆出嚟，開咗聞到一啲。應該係3樣喺我印象之中，辣火雞麵啲幼身嘅天使麵啦，定係粗身嘅意粉？我而家咁樣睇似係幼身。咁我攞晒呢啲醬汁出嚟先。有1包有呢啲粉啦，蒜粉、番茄乾，1包番茄醬、番茄粉，你都松露呢一包安粒嗰啲菇啦，粉嘅醬汁。上網佢就話你要倒水落去嗰條虛線，然後6分鐘。我哋就要喺呢度解開好水，3
個麵我都撈好晒啦，我發現係得呢兩款嘅麵汁咧係一樣嘅。呢一個咧係幼身喎，屬於頭先咧打開覺得最香係呢一隻，超香啲酸味，舐開啲汁真係嗰啲番茄醬咯，倒出嚟咧好啖就吸重味。我見到佢係好多蒜片，好味。我個麵質咧係我中意食嘅麵質，我啲似係有一隻咪係幼生嗰啲上海麵嘅，佢有少許辣。呢一隻邊咧係有啲番茄乾粒嘅，好味喎！酸酸唔會漏啊，味到呢一隻好熱啊！我聞佢有啲甜嘅味。因為好味，呢個甜得嚟咧，佢唔會話假甜嘢嘢好漏嗰啲，佢唔係。雖然係白汁啫，好 OK 喎，我覺得呢隻三隻都各有特色。你想試濃味少少，我建議你試呢一隻。呢隻係咁多隻之中反而係最清。呢一隻咧就中間，呢個我對白汁改觀咗，因為我唔會食白汁嘅嘢易飽肚啊。食完啲杯麵之後，士多啤梨乾。我個仔係好中意士多啤梨乾，我一攞一定攞咗呢隻先，因為呢隻夠大粒。我用我呢包先，士多啤梨乾我都好中意食，佢係少許酸可以接受。size 咪我仔平時食開嗰啲 size。鹹蛋絲，但係咧食落去咧係甜，有啲驚喜喎。開呢包我冇理由咁開啊嘛。佢又唔係甜又唔係酸，向細，有啲牙。點解咬落去腍嘅？比起呢包，佢冇乜味，真係唔好意思，我必須要誠實講一句，佢冇乜味。我可以攞兩粒出嚟對比，已經差好遠啦。我再試多次啊！我自己偏向去食一包，真係好食過呢包。成個士多啤梨乾咧，就試呢個西梅糖啦。哇，個味道咁激烈嘅，5毫子再大少少嘅 size， 撳落去咧就屬於都彈嘅，聞落去聞少許西梅味。OK 喎，味道入口嗰啲啊，真係。頭先我食咗1粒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。準備要做運動咧，開始辛苦晒老爺奶奶，幫我睇住佢啊嘛。打扮好晒啦，終於翻去人樣咯。今日就同朋友出去食飯。